車咗點解？點解要女警跟住啲人做啲咩？女警在場唔係女警，男女授受不親喎。男女授受不親喎，但係你理由咩先？點解你公眾地方行為不檢？因為你頭先喺度掉下啲款項同埋將啲食物掉落個出邊度，大約2:20。唔該曬你，答佢。你講咩啫？你而家講翻嚟呢壇嘢諗住咩啊？哇！你陣間弄咩啊？嗱，你合作啊！麻煩你呢啲啫。你做工，正常咪高你下一波穿黑褲嗰啲啊？啊！冷靜。點會冷靜啊？你哋睇下個人紅晒，點會冷靜？如果你再繼續俾我使用胡椒噴劑，胡咩啊？戇鳩！屌佢哋諗住噴晒，走到割韭菜戇鳩！合作，我就將胡椒噴劑。你咁樣，哇水中喎！我再打你，仆街啊你啊！我再噴咁多。你冷靜啊！點冷靜啊？你都唔冷靜，仲要警察？哇！屌你做唔出事！我屌！哇好撚怕啊仆街！大家合作，我仆街啊你哋！如果唔係我會叫你要痛。全世界都活鳩我！仆街啊你哋！香港人都係戇鳩縮翻呢啊！隻手出嚟，你自己啲事點縮啊？我而家鬆開左手面，你點縮啊？伸出隻手出嚟。起身咪得咯，戇鳩3對1喎，仲冇上軍事訓練，屌你揾水！